嚟到第19題，咁題目就話 PQR 係一個 right angle triangle with QPR 係直角。咁就話如果 area of 呢個 triangle 係 S 嘅話咧 ，QR 等於即係呢條邊叫細階 P， 然之後 PR 呢條邊叫細階 Q， 然之後 PQR 呢個直角叫 theta 啦。咁問嗰個 area expression 係乜嘢？咁我哋有兩條邊同一直角啦，咁同埋呢個係個直角三角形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嗰個 area 等於兩條邊乘埋一齊，再加佢哋對面個直角。咁點解我話要用埋呢一個嘅直角三角形呢個 property 咧？咁就係因為原來咧，我哋今次俾兩條邊夾住嗰隻角咧係 QRP。咁如果我哋冇直角三角形呢個 property， 我哋係唔知道佢係幾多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哋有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得到咧，原來佢 S 咧就等於 P 乘 Q 乘 sin 嘅90度減 theta 啦。咁啊，即係1/2乘 P 乘 Q 嘅 cosine theta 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C 啦。